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歡迎嚟到通知廚房。今日咧，我同大家分享一個咧極速簡易嘅早餐。3樣材料加一個鑊咧就可以做到噶啦，連工包料都唔需要超過10分鐘。我哋一齊睇點整啊！極速簡易早餐需要嘅材料咧，已經喺熒光幕列出啦。如果大家唔夠時間去睇嘅話咧，不妨可以去下邊呢一個網址重溫噶。好，我哋講一個做法先。首先用中火燒熱咗隻易潔鑊先，然之後咧我哋落半茶匙嘅油咧喺鑊邊嗰度。當啲油熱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放入一隻雞蛋喺鑊邊嗰度煎噶啦。鑊邊咧就冇咁熱嘅，所以咧就冇咁容易煎燶隻蛋。咁就可以等佢慢慢煎，唔需要理佢住噶。隻蛋煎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入2塊嘅火腿。之後等佢慢慢煎香一邊先。我哋唔需要咁心急去反啲火腿住噶，煎香咗一面，咁先反去另一面再煎佢就得噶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呢就可以處理個麵包啦。用大概1湯匙到嘅牛油呢，平均搽滿麵包嘅一面。如果健康啲嘅話呢，可以用少啲嘅牛油啦，或者改用植物油呢都可以噶。呢個時候呢，火腿煎好咗啦。咁就可以反去另一面，煎香埋另一面噶啦。蛋黃四周圍嘅蛋白呢，有時真係煎好耐都唔熟噶。咁呢個時候可以攞一個鑊鏟將佢哋刺穿佢啦，等啲熱力呢容易啲滲透嚟，咁呢就可以將啲蛋白呢容易啲同埋快啲煮熟佢噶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啲火腿呢就煎好咗咯。咁我哋呢就可以鏟起佢，放埋佢一邊先。然之後呢，將麵包有搽牛油嗰一邊呢，放入鑊入邊煎一煎佢，而喺麵包上邊呢，我哋就可以放翻頭先煎好咗嘅火腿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呢，呢個時候可以加埋芝士喺上面噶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埋煎好咗嘅蛋呢，放埋上去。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熄火噶啦。等麵包喺個鑊入邊呢，用餘熱看到佢變咗金黃色，大概1分鐘左右啦，就可以上碟噶啦。你哋睇下呢一個早餐真係簡單到你唔信噶。啲蛋黃切開流出嚟嘅時候呢，真係好鬼吸引嘅。唔使10分鐘就搞掂啦，3樣材料加一個易潔鑊就整到啦。係咪超簡單超快速先？呢個極速早餐呢，其實都係變化可以好大噶。啲蛋可以改做反蛋又得，炒蛋又得；啲火腿可以改做午餐肉、煙肉又得。加芝士、加番茄、加生菜又得，真係變化多端噶。多謝大家收睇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